Charlie Railway. 而家速度差唔多100幾。你有冇開微信支付？你有冇大陸嘅微信支付？有，不過我錢翻大陸即係平時我哋喺深圳走去深圳機場，半城。因為呢個站冇乜人坐嘅。城際位，城際。咦？但係城際點解會行廣州？有一段 share 我 share，然後過咗邊？佢走線點遊啊？咁咪要轉彎？深圳機場一棟喺西邊嘛？好似有個我唔記得係咩平湖嗰邊轉啊？平湖嗰邊過，未咁遠。唔係，我喺廣州嗰邊轉咗出去。我記記得個站頭有一個。佢點走啊？佢係由成行廣州，跟住轉深圳機場，定調翻轉廣州成行，跟住深圳機場。廣州成行，跟住之後行到去，好似唔記得咗係一山嗰邊，跟住轉出去。又起啊！我都又起到差唔多通。去餐館買嘢，食嘢。食嘢。食晚飯啦，過去食嘢。翻屋企先食咯。參加係直通車一個賣點嚟。係嘅，我都覺得係。雞髀有冇食？大陸係唔會咩啊餐卡， ？OK。因為大陸啲餐卡會俾人坐晒。上東閘就冇啊，上東閘就冇啊，食嗰間。動車就我唔中意，因為唔係未幫。下去，然后
菜、柠檬茶、奶茶、咖啡。啊，等我一下，我先问一下。有茶、奶茶、檸檬茶、一樣好味。晚餐這邊需嗎？係咪有嘢飲㗎？奶茶、檸檬茶、咖啡、檸樂、可樂。要啤酒啊？有。要個啤酒。33。正常是晚餐這邊還沒需要點餐的，晚餐供應。晚餐不是點餐的。奶茶、檸檬茶、咖啡、酸湯麵，有飯有炒菜啦。
糖。10千，谢谢。看一下。晚餐还有需要吗？现点现做，米饭炒菜晚餐，咖啡奶茶柠檬茶。晚餐现点现做，晚餐现磨咖啡奶茶柠檬茶，晚餐供应。
事故，坐旁边的小巴1号，然后到外国机组协会下车。上车就跟说司机讲，我在外国机组协会下车，不要让你进。也可以，就直接说
車馬上就要到達上地站。Dear passengers, the train is arriving at Charles